各位觀眾，我想同你哋講一下，有一件事係非常之係不幸嘅。我嗰位仁兄拍 Makeup 同佢一齊拍嘅仁兄呢，佢呢就改得太多次名啦。希望呢大家就喺下邊留言，點樣先可以幫到佢？因為呢，佢改咗太多次名，然後呢，系統又唔俾佢改喎，好慘，所以唔知點算。而家呢，就想知道點樣改名啊！佢想改網名，希望各位觀眾喺下邊留言咯。係啊，多謝，唔該晒。你見唔見到呢個係咩嚟？其實呢個 server 嚟嘅，呢個 server 咧係呢個係 server 嚟嘅，然後呢啲 server 咧係 OK 咯，算比較 OK 嘅。呢個 server 咧就有 PVP 嗰啲啦，咁即係打交類型。有啲唔係打交，可能我而家又叻機咯，全部人都變成我個種人。唔係喎，有個人買，哎呀，輸入撳錯掣。要出去，係啦，我嗰位仁兄呢，佢就改唔到網名啊，非常之不幸。我都希望佢啦，希望可以早日改翻到網名，然後呢，讓你哋啊，即係觀眾啦，認識佢，係咯。希望你哋訂閱我同埋佢啦，唔該晒。